扣分嘅，係啦，直至到答啱為止嘅。咁好。我想講我估語音係超又超勁啊！又超勁啊！好，又插旗，但係我講句唔講住先啦。哇！點解有咩嘅？有個圍欄嘅喂。係咪有咁嘅神上優勢？但係你都估得啱先得噶嘛？如果你嗰個回合答咗嘅咧，就嗰個回合唔可以再答嘅，即係只可以答一次嗰個題目，即係同一個語音你只可以答一次嘅啫。我都係中意呢嘛。明唔明白？好嚟啦喎！好，咁就我唔知大家聽唔聽到我播放咧？等啦，我可唔可以一齊喺呢度播會好啲啊？較大聲啲。等啦，我熄咗個。等啦，熄咗個抗噪音功能先，等我。我想問係咪飛入去係正確噶嘛？你用你嘅方法咯，係啊，冇話正唔正。圍晒成個圈喎！我想講咧，神上今次真係有優勢。你真係傻啊！可以錯。喂，點我有播一段語音先，我試下播，我我試下播第一段語音先，係啦。等先，大家出翻嚟先，大家準備出翻嚟先。有冇話指定起點喺邊啊？定係冇啊？總之唔係踩咗個冇，總之唔好踩到木板。好啦，黐線啊！咁勁多人有冰場有。嗱，如果踩到木板咧，麻煩大嗌佢個名啦嚇，即係你見到踩到木板嘅人，麻煩打佢個名，佢嗰一題就唔可以答噶啦。我哋唔使跑圈噶嘛，唔使跑圈，直接衝入去答就得噶啦。好，試下聽聽到自己語音啊，唔可以答啊。好。好，喂，唔係好聽到喎，等等。哇，咩料啊？可能我喺呢度播出嚟先。出翻嚟都有啲。我喺我直接喺女僕咖啡嗰度放條語音出嚟啊！女僕咖啡，好，第一題。係啊，出緊嚟啊！等等先，我卡住咗啊！唔係答得㗎啦。邊個坐低？頂阿南坐低咗。我同你一樣嘅咋，同隊啊，係咪科啊？係咯，我都覺得係。咁多圍欄係睇到邊個咩？你哋睇到嘅，行入去睇啦要。聽唔聽到？哇！你啲兵呢個我都睇唔到邊個錯咗啊？我想問。阿南錯咗。阿南，請問你嘅答案係？係咪科啊？喂，咁勁嘅，真係。點解你話答佢個內容啊？你可以答內容嘅，你答唔答到內容啊？鬼滅嘅招式。要聽睇下先。咪答完係咪有加分先？我呢個好簡單啫。即係放咗出嚟就答得噶啦。波下。戀處嘅。並不是。又唔係好熟喎，好似係鬼滅嘅喎。呢個聽唔明嘅。係鬼滅嘅喎，呢個係。喂，大家如果識嘅唔需要打字嘅，可以直接開咪嗌出嚟㗎。唉，總之開下啦，唉。係咪其他人都可以照搶答㗎？即係如果你話要估埋內容。估內容冇所謂嘅，其實。哦，估內容就直接開咪。直接開咪都得㗎啦，係啊。哦。好。大家有冇人？有冇文字翻譯啊？或者本人講翻啦，或者本人講翻好似好啲，唔使搶答啦，唔計分，反正。咪藍掩嚟㗎喂！係啊。90黑官。我到99黑官。估大哥係食料嘅。好，第二題。
好，開始播咗啦。嚇？男定女嚟㗎？你估啦，你自己估啦。坐唔到。咩？呢個係嗰個 Google 翻譯嗰個聲啊？邊個坐咗啊？而家等下先。元英啊，元英，請問元英，你覺得係幫會嘅邊一位朋友？係古大哥啊！古大哥，古大哥，你真係師兄，你有冇撩耳屎啊？你係咪傻㗎？本人喊緊。古大哥，喂，古鐵你出嚟講啲女仔聲啦！你估下呢個係咪你？古大哥可唔可以噏一次聽啊？認真咩？離開啊！離開場景啊！離開場景啊！離開場景啊！黐線嘅，呢度啲人係傻噶。好，嗱，數3聲再搶啊吓！你聽清楚男定女先。好，預備1、2、3。哎呀！思雨，思雨，我見到思雨坐咗。思雨，請問你覺得係邊一位？反正都係估啦，落嚟啦。唔係，離開。我應該諗到啊！搶晒佢嚟估。好，預備1、2、3。哎頂！白龍，好難搶啊！白龍，請問係邊一位？記月，唔係，白龍出去，好，繼續搶1、2、3。喂，你先咁快啊！唔坐得啊，只可以搶一次啫嘛，佢唔坐得啊。嚇！你又話無限要意啊？唔係啊，同一回合只可以搶一次啊。請問你嘅答案係乜嘢？白小豪，唔係，係冇我嘅吓。好，下一題唔係下一個，預備1。白盈英喺入邊喎，已經答咗啦。等先，白盈未得啊！未得，翻去啦，白盈。未得，出翻去先，工作人員啊，場面混亂啊，預備1、2、3。我有冰場嘅喂，喂好，黐線，白型啊，係咪燒蛋啊？唔係，出去。好，預備1、2、3。喂係我啊！花，請問你覺得係邊個？我覺得係雪希。唔係，係女仔嚟嘅，你試係女仔嚟。未聽過呢把聲喎。係一定有聽過嘅，好。唔係啩？你一定有聽過啦，我其他唔肯定。好，預備1、2、3。哦，等下先聽下。奇仔上啊，奇仔！唔得，答過唔可以答啊！呢一題答過唔可以答，起一起身先係啦。好。我第一次聽，我仲以為 Google 翻譯啲日文人嘅。未有人坐啊！冇換期。喂，未有人坐啊！係。你得㗎？你得㗎？誒得啊！你答一題，我見你坐咗啊。坐咗啦咩？冇換期。佢答咩啊？子宇希啊。啱啊，係子宇希啊。係。冇換期得分。佢哋之前有錄過㗎，記唔記得啊？直頭喺呢一個頻道有錄過㗎，子宇。頂，我冇。你哋係直頭喺 cafe 呢個頻道度錄過啊？我淨係聽過嗰段錄音，我記得。係啦，就係隔離嗰段錄音啊，證明大家冇留意啊。好，下一題。出翻先。呢個應該係，因為我哋係由正常錄音到後邊咁樣放嘅，所以大家前面要搶答啊，因為後邊都可能難啲。好，預備，放咗啦。哦，得，我知邊個。阿南。係咪思雨錯咗？我想問係咪思雨錯咗？係思雨錯咗。阿南。啱啊，係阿南啊。呢把聲好難唔認得啊！多謝你認得我。思雨得翻，思雨堂得翻。
等我先，等我打翻係阿南先。喂，好易認喎，阿南把聲黐線。咪有長開咪嗰啲多數都認到啊啲聲嚟。呢個係有少少難啊嚇，大家要估下啦，估咗男定女先啦，係啊。好，等啦。要估男定女先？唔係，係，因為都唔係嘅，其實易估嘅，係啊。唔希望又有古鐵啦，係啊。你好，播咗啦，咁得㗎啦。得㗎啦，聽到就搶㗎啦。元英，喂，男定女嚟㗎嗰個？咩啊？你做咩㗎？你有冇聽㗎你？元英，有冇答案？冇答案，下一個啊！有冇答案啊？元英你好鬼㗎你！喂，有冇答邊鬼過案啊？嚟㗎？出嚟點佢啊？咁你起身啦！係妙意嚟嘅，唔識你就走啦。你走啊！唔啱啊！走啊！你想邊個俾答案你啊？元英，我搶到係咪可以估啊？我覺得直頭時間關係，直頭邊個錯咗就咩啊？嗰一題同一題唔使再重跑啊！而家邊個錯咗啊？我想問。我啊。你係哇睇唔到添。我蝦錯咗而家。我蝦錯咗係咪啊？係咪我蝦錯咗？我蝦你會覺得係邊個？黎老師啊。唔係，下一個。邊個錯到？錯唔到啊！花神宇錯咗啊！邊個？哇！喂，快啲啊！未諗到佢錯，幾翻身啊？接線。哇，啱喎，接線喎。點啊？真定假啊？係咯，我咁啱見到接線喺我前面，咁啱見到接線喺我前面。黐線㗎，咁都估到，有冇搞錯？好，全部人出翻圈，新一題啊，新一題。等等，嗱呢個係比較難估嘅，大家得一次機會咋嚇。我哋有2段錄音嘅，我哋聽下第一段先。你肯定有信心，你就坐落去啦。如果唔係，就聽第2段。嚇？你覺得第一段錄音真係估到係邊個？嗱，估唔估到？呢段錄音有聲咩？有啊，聽真啲，係最後有粒聲㗎。我淨聽到喎。我笑到死咗，我聽呢段錄音嘅時候。有啊，等陣先。有 what 咗一下咯。係咯。發現估啊！等先，發現錯咗喎。錯咗，發型。古鐵。點解又係我啊？古鐵可以回應下。不是。唔係古鐵。好，有冇人繼續估？估到嗰個係通靈師啊！有冇人係繼續估？我覺得一定要第2段啦。有冇？如果冇就播第2段啦。有冇人想用先機去估咗先？有冇？呢隻髮型冇咗機會噶咯喎，係咪啊？髮型唔可以再估啦，咁髮型就唔可以再估啦。有冇？冇啦嘛。好，咁而家我哋發第2段錄音啊。有聲咩？嚇！哇！喂，跳翻出嚟先，溝水仔啊！喂，做咩跳翻出去啊？快啲估啊！黐線啊！錯跳入去之後，發覺唔對路。快啲估！點搶啊？花花估係邊個？黎老師。唔係。唉頂！冇咗機會啊！花花，好，下一個。你話咁傻仔呢啲多數都係。我一陣俾本人解釋翻呢個錄音係邊個啊嚇！分析下先啊，點樣邊度嚟一支咁拆嘅咪先？你問我都冇用啊！你問我都冇用。等下我試下邊度嚟支咁拆嘅咪？咁水仔嚟嘅喎。提示，嗱冇人估啦嘛，提示，佢係唔係冷靜啲先？提示呢位朋友係喺我哋嘅語音入邊嘅，而家嘅語音入邊嘅。音入邊。係啦。
思雨你係咪坐㗎？佢邊個會咁猜先？我喺度諗緊邊個會咁猜先。搶下先啊嘛！邊個支咪會咁猜？諗下先，我諗下邊個先。有冇嗱5秒冇人搶我就再俾提示。阿我有冇得再咩先？我估白龍。唔係，喂做咩？你咩意思？邊個咁猜？你估白龍？得㗎。答佢旗啊，白龍黐線。好，有冇？5、4、3、2、1，好嗱，提示。準備啦，準備搶答啦，提示。喂，等先，唔係啊，思雨坐咗啊，思雨坐咗，你俾佢講埋先啦。咩啊，思雨？唔係雪氣，唔係雪氣。好，拜拜，思雨。好，下一個提示。等先，阿記月行緊入去喎，好似有 feel 想答啊。好，有冇？好，冇啊嘛。好，下一個提示，佢係女仔嚟嘅。喂，頂鬼唔係白龍唔係女仔嚟嘅咩？女仔嚟㗎，有人估古鐵㗎，你唔好咁講啊！有人估古鐵㗎。唔係，明仔同女仔都一線之差啫，唔緊要嘅。原英係 SP 啊！唔係，雪萍係咁嘅聲嘅咩？雪萍係雞叫咩？第一下有冇搞錯啊？你係雞叫，at 咗一下我唔知。白龍，喂唔係喎，喂等先。白龍估蛋蛋啊，啱啊。係啊，我都估蛋蛋。喂，蛋蛋可唔可以講下佢哋問支咪點解會係咁樣喎？可唔可以分析下？我唔知點解支咪係咁喎。而家支咪唔係咁喎。佢平時支咪唔係咁㗎，佢平時支咪唔係咁。係咯。錄音嘅時候錄唔到嘛？點知啫？你講啲咩啊？其實係咯，個內容係咩嚟㗎？想問。個內容係咩嚟㗎？交俾你哋繼續估。係咪？大佬話估仲有天上啊！仲有天上，真係笑死我啊！係但係有趣嘅。咁我哋下一個，等啦。我哋都仲係正常項目入邊嘅，大家冷靜啲，係啦。好，呢個。先啱啱係邊個答到啊？白龍。OK。好，播咗㗎啦。嚇！冇聽過把聲喎。係咯，呢個一定有聽過。喂，快飛鳥。唔係，out。有冇人估？喺度行嚟行去，你哋又唔係坐黐線，好邊個？妙兒。行走下灰。唔係。我都估完啦，點會係我？係喎，唔係啊！下一個自己唔可以估翻自己嘅嚇。好，下一個有冇？好，冇換期。係咪江婉儀啊？唔係，一定係古鐵。古鐵唔係江婉儀。好，白型。個答案都係我喎。二爺，唔係二爺。係好，有冇？如果冇就俾提示咯。有冇？思雨你好，思雨。卡比。啱啊，係卡比啊。哦。係卡比嚟㗎呢個係。我兜圈兜咗好耐啦，入邊。係喺度諗嚟諗去。其實呢個你哋係知嘅。語音啊。其實係知嘅。即係卡比把聲係異形嘅，其實我會話係。即係因為卡比正常嘅。黐線，就算水炮水傻。好，下一題啊，都仲係正常嘅範疇入邊嚟嘅，等。好。係邊個咧？好。喂，木靈。哇，咁勁嘅？係啊，木靈啊。係啊，我都想估啊！屌，木靈把聲太易認啦。係啊。木靈啊，我卡住咗，出唔翻去啊！好啦，呢個又係一個成日唔開咪嘅。係木靈嘅聲嚟嘅，答啱得翻。喂，有多計分噶嘛？男你有。好，下一題，呢題就都應該有人估到嘅。等一陣啊，因為我哋都仲係合理嘅區域嚟嘅。等一陣啊。好，我 send 出嚟先。好 send 咗噶啦，
羞恥飛 .m4a 啊，係啊，邊個嘅羞恥飛咧？呢個係炮灰，黎老師，唔係，嚇髮型，義工，唔係，都諗住古不義工喎嘛。思雨你喺度做咩啊？思雨，你做咩喺度古鐵，一定係古鐵，仲唔係古鐵，舊古一鐵，定係古大哥，羞恥飛，全部答案有冇？都得。我又估下先，女仔嚟嘅，白小兔啊有冇？係咯，白小兔女嚟㗎啦。冇啊話都話咗呢個遊戲冇佢咯。呢個遊戲冇花花同冇阿兔。好啊，離開啊，離開啊！ CDK 唔係，out，仲有冇？思雨，有冇奇啊？唔係啊，都話唔係答完咯。咯。再搶先，冇奇喎。仲有冇？仲有冇？頭先咩嘢？花係乜嘢？寄月，唔係，out，出去。冇換期，估邊個？雪希，唔係，我想問有冇可能同一個人㗎？唔會。哦，咁係啊。喂，喺咪度㗎？嗰條友。睇下先，應該唔喺度。係咪我喺度喎？喺度喎。喂，等陣先，我想問嗰個會唔會 fit 人先？即係嗰個人佢係講嗰個，但佢會唔會去走去答問題先？講嗰個走去答問題，冇得答問題噶嘛，唔俾答噶嘛，我唔會噶，唔俾答㗎嘛。唔俾答噶，係啊。哦，咁得。誒唔係喎，咁樣啊。答過咯，花花。續寫啊！唔未啊？呢個係，下一個。花答咗未㗎？花答咗未㗎？我答咗頭先啊。答咗啦。冇得坐啊，花。哦，冇啊。好，妙兒到啦。夢味。啱啊，夢味啊。哇！啊，夢味把聲犀利。係咁嘅聲嘅有冇咩？搞錯啊？唔認得夢味把聲，有冇夢味你搞錯揾都冇啊出？過嚟啦，下次都要揾下你嘅，一定要。黐線，過分咧，好過分啊！夢味把聲唔認得夢味把聲咁溫柔嘅咩？我第一次聽喎。我温柔唔喺你哋度啫。哦，有閃喎。你好啱喎。好，下一題。點咗下，下一題都係容易嘅，係啦。咁啊，搶答離開場景啊，離開場景啊。おかえりなさいませ。ご主人様、お嬢様。私の絶対領域とってもセクシーです。ちょっと触ってみますか？好長啊！思雨，長思雨，喎。不義工，咩啊？不義工，啱啊，不義工啊。哇！你搞掂。通思雨常得分啊，追分喎思雨得分啊。60啊，不義工嗰啲先會噏到咁長嘅。面對於一句咁長嘅嘢，應該好熟練嘅。其實好易估計啦，如果係咁長嘅話，因為係咯，都係唔係好多人係咁長嘅。係嗰啲㗎啦。冇錯，好，下一題。我哋即將完結正常區啊，仲係正常區嘅，等一陣啊。好，出咗啦，等陣先。快啲下搶啦，搶啦！おかえりな出咗㗎啦。さいませ。啊？你點解呢個咁樣嘅？唔係第一個先係。唔係。おかえりなさいませ。ご主人様、お嬢様。絶対領域の絶呢個咪估咗啦。呢個我冇打，等啊，不不義工咯，咪呢個不義嘅。嘅頭先男士嗰個有啲印象喎。白龍，我見到白龍錯咗，唔係婉兒。咦，唔係我哋 send 多次啱啱嗰段語音。等啲等啊。係啊，等我 send 多次先。等陣啊，因為我要抄翻佢出嚟，好得対領域。呢個頭先播過噶啦，同一個嚟嘅。行走炮灰，你係估邊個啊？古鐵，唔係，點解炮灰係咁估古鐵嘅？炮灰做乜嘢啊？點解係咁？大哥嘅優先度好高啊！不是。哦，唔係 out 啊！柯哈古大哥係一捉機啱啊，捉機啊係。我真係超勁啊！啊！我都諗住估捉機啊！好，出去。
好，下一題。喂，喂，做咩啊？你哋玩緊咩？玩緊估音樂啊，估咪玩聽力測試啊。你12點你先入嚟。因為我依家先得閒啊。好，你繼續玩都得㗎，你可以幫你個堂玩㗎，嚟啊！我玩完我玩。喺女僕嗰個群組嗰度有語音啊，你估係邊個啊？要估邊個？估到就喺幫會嗰個小兔競賽。坐咗。阿南。紅機啊！哇，勁喎！係紅機啊！把聲係紅機啊！阿南得分啊！短期內都會用呢條語音笑嚟。離開，出場景。好，下一題，等啊。哦，好。邊個有插旗？等下呢個搶答題啊，亦都係要坐咗落去先計搶答下。飛鳥，我哋喺幫會領地嗰度啊，我哋喺幫會領地圍住屏風嗰個兔仔啊，要坐咗落去先得答。好，下一題。哇！呢個搶花。妙兒。唔係，下一個。黎老師。啱啊，係黎老師。喂，你哋估唔到，花花係咁都估唔到，黐線㗎！有冇搞錯啊？哦，即係花花係我哋隊嘅。邊係咁㗎？跟堂啊，我哋跟堂㗎，花花係當家隊啊。嚇？唔係月影嘅咩？佢企我哋月影呢邊，我見到。咩意思啊？好啊，你中意企邊面都得㗎。喂，卡比安咗喎，卡比。我點解啊？點解 O 啊？唔係啊，都合理啊，我覺得冇呃人啊。好，下一題。嚇？點解我好似未聽過嘅把聲？點會啊？嚇？婉兒。浩南啱啊！喂，好勁喎！婉兒得分啊！係喎，係浩南喎，真係。浩南聲嚟㗎，你哋有聽過㗎？佢係咁嘅聲㗎，係啊。好，我哋去啲難度高少少嘅係數啦，我哋要。好，等啊，我哋呢個先啦。嗱，大家準備搶答啊！邊個？呢個係邊個？男人嚟㗎。我咁興奮你講啦，髮型。古鐵。唔係古鐵。點會有佢聲嚟喎？我覺得係古鐵喎，我都覺得係。阿思雨。阿玲啊？咩阿玲啊？咩啊？阿玲啊？月幽靈。唔係。下一個。聽過把聲係。零六三。係啊。我啱估邊個話063咯。唔係。誒都唔係啊，冇錯嘅。我明顯男人聲嚟喎呢個。係咯，我聽男人嚟喎。你索啊！你哋估咗男定女先，大哥啊？唔係好敢輕舉妄動呢個位。唔係女仔聲咩？唔敢搶喎呢個。前邊係咯，後邊係怪怪的嘅喎，後邊係。估到未行走跑會估邊個？黃盈盈。黃盈盈唔係，喂，男女都分唔到啊！你哋係男女都分唔到啊！係你嘅指揮，你都咁講。你哋男女都分唔到喎，喂，好大件事喎。係咯。我想問喺唔喺度先嘅？喺度㗎，喺度啊。又喺度？仲喺度？你死啦！邊個話男人嗰啲？喺度㗎，喺度㗎。阿思雨唔係，走。唔係續寫，下一個，花花。哦，夢仔。唔係。頂。
有冇搞錯啊？妙兒，雪氣雪氣，唔係，白型估咗未啊？估咗噶啦，估咗白龍白型佢錯咗落去，唔係白龍，龍唔係白龍，唔係白龍，唔係白龍。下一個，喂，有冇搞錯啊？嗱，提示啦，佢係喺語音入邊，而且呢個係男仔嚟嘅。都話噶啦，你哋聽唔到男女啊，大鑊啊！你哋呢啲唔嗲唔吊，肯定係男仔嚟嘅。喂，佢係咪做咗變音器啊？特登。係咯。你自己諗下。有冇？仲有冇人要估？仲有冇？嗱，如果冇咧，我放下一個提示，佢係兔團嘅固定團嚟嘅。唔係雪，哇得！你企喺度唔錯，唔係，我估到，先。我翻嚟出翻嚟。再估啊！俾我坐，我估到。花神魚。我仲有得再估噶嘛？你其實冇得再估噶啦。咁啊，你估過噶啦嘛？估過啲冇得估啊！係咪？佢係喺度，而係兔團嘅固定團。兔團係邊個團啊？星期一兔團。喺度啊！你同佢打咗好耐本噶，阿浩哈，你有冇搞錯？唔係啊，兔團有分好多個兔團。第一個團啊，星期一兔團啊。原因咪估咗咯，頭先。呢題冇估啊！哦，好，係咩啊？係零丁啊！零丁啊，啱啊，佢係零丁啊！哇，零丁係咁嘅喎，你慢慢出聲啊！佢哋全部估到你係女人啊！係啊，我開始都聽得出係男人嚟啊！我把聲係可以咁樣噶嘛？係零丁啊，大佬！你個人個禮拜都聽嘅把聲。邊個得分啊？我嚇兔啊！唔係元英得分啊！元英啊！我覺得零丁都值得1分啊！真係值得1分。你哋班人真係估唔到。好啦，我哋俾零丁1分啦，因為佢都唔係啊，佢阿兔話把聲太易認啊嘛，咁咪話太易認咯，係咯，太易認。笑死啊！真係囧啊！因為佢哋當咗係女人啊，黐線噶！我哋最尾嗰把聲，但係我唔想估晒全部女人啊，最後先至知道係男人啊！阿花仲話邊個估男人就死梗。係啊，最後其實係自己搞笑啊！出去！我早話男人聲啊，花你唔信我啫。冇錯，我都。呢把聲好怕。喂，應該男人嚟㗎。呢個男人嚟㗎，我都覺得係。我屌！好似條鬼嘅死有冇搞錯啊？喂，我估。古鐵啊！阿南估邊個？古鐵。喂，古鐵你出嚟講下嘢。係點解又估我哋9成係古鐵啦？嚇錯咩？好似你喎。係古鐵嚟㗎，古鐵嚟啊！話語後邊全部都係男人啊！好頭痛啊！救命啊！黐線！我覺得後邊冇女仔咯。難怪係發現我都估晒啦，女仔。哎呀！笑死我啊！好下一題。呢把聲同衣冠禽獸把聲有啲似啊！少啦，少啦。古語音啊，冧仔。下一題啊！下一題。揾人解釋俾佢聽啊！男人嚟㗎，係男人。仲要走。係咪韓盈盈啊？邊個錯咗？盈盈唔係盈盈。點解會估盈盈啊？係咪黐線㗎？唔係，點解會估？喂，佢哋兩兄弟嘅聲音係咁嘅，你哋聽指揮個禮拜都聽緊嘅喎。呢個米奇聲嚟嘅喎。唔係啊。係喎，我頂。你可以再聽多次，最緊要佢講得唔夠長。咦，我可能估到喎。坐啊！你坐落去啊！我知邊個喎，應該。你坐啦，你知嘅就坐啦。好，花神魚。阿雕。唔係。
頂！下一個，我估元英，思雨，唔係，有冇？妙兒，杜經雲，唔係，下一個，我走唔到嘅，點解？係啊，會卡住咗噶，唔知點解嗰邊。下一個有冇？喺咪度㗎？曾志偉，TLC 啊，大蛋。等等先，佢喺咪度咧？可能女嚟。呢個係男人嚟嘅，係啦，係男人嚟嘅。喺咪呢度先而家？有一部分人都一定有聽過佢把聲嘅，係啦，有一部分人都一定有聽，佢唔喺度嘅，但係唔喺度嘅。佢貼紙入邊係有佢嘅，色卡入邊係有佢嘅，個個有色卡，個都有啦。其實基本上全部男仔都已經啲色卡啦。我得做估啊我。冇得做估。我又想答咯，但係我都想答喎，我都諗緊。冇啊，係貼紙入邊係有佢張相嘅，有冇人估？我諗到係邊個？有冇？佢應該而家唔喺語音嘅喎。唔喺語音度嘅，唔喺語音。係咯，好，咁我應該知邊個喎？有冇人估？如果冇咧，我哋就思雨。Jeff。唔係，唔係啊！竟然唔係。如果冇咧，我哋就會開放俾再答。唔係啊！我啱啱估咗姐夫啊，係啊，阿思雨估咗。阿瑩瑩估邊個？有冇答案？阿男有冇答案？俾個 quota 你。喂，快啲啊！冇啊！你講過啦，當家隊。唔知啊！你講咗喂，夢仔估咩喎？夢仔你要去嗰張凳啊？你估心啊？咩啊？估心啊？唔係，其實瑩瑩係冇理由唔知嘅，係。嚇？煙手。哦，咁一定咩啊？好。咁大壓力？瑩瑩一定知，仲有邊個啫？咪答咗噶咯，唔係咩？嚇？係咩？又答咗啦咩？已經？唔係，冇人估到。嗱，我哋而家咧，好卡比估邊個？卡比估邊個？唔係。瑩瑩一定知喎。咪係咯。一定有聽過啊！一定有聽過啊！花都一定有聽過。嚇？好，有冇？如果冇咧，你開放俾估過嘅人再估啊嚇。好，預備。本身幫會轉咩啊？唔係喎，佢話唔喺個語音喎，咁一定唔係喎。好，問現場觀冇所謂㗎，你答到就得㗎啦。好，有冇？如果冇咧，就所有人都可以再答啦。有冇人可以再重一答？古鐵錯咗，古鐵你答邊個？衝！啱啊！衝啊！頂！我就係估佢啊！咁你唔估？唔係，我就而家去緊啦！你咪講緊去咗5分鐘都未估到。頂！你日都同人哋傾緊偈傾策略，你唔知人哋咩邊個？我就係啱，分都喺我哋度嘅。啱，係。OK，大家唔好鬧交住，我哋就係咁樣成日鬧。咩個分喺邊個度啊？個分係喺我哋當家隊度嘅，冷靜。係啊，佢係啊。好，下題，最後幾題啊，係越嚟越都唔係越嚟嘅，大家都係同樣嘅程度嘅。好，等啦，好，準備啊，出翻去先。我放個好呢個，好放咗啦，搶答。哇！仆街，我想跳翻出去添。哇，好難估啊！你做咩入咗嚟又跳翻出嚟，係咪黐線㗎？有冇？估啊！接受難度呢個。一定有聽過把聲嘅，好，我下。點解？八路。唔係。起身，行走炮灰。韓盈盈。啱啊，韓盈盈啊。
呢個係瑩瑩嘅聲音啊！都係丙啊！喂，點解估唔到㗎？好啊，呢個炮灰咯，好似係炮灰估啊！佢啱啱先講完嘢啫。啱啱先講完嘢咋，啱啱先講完嘢，啱啱先語音講完嘢啫，其實係好。下一題，等啊！呢個係都係有趣嘅，係啦，大家準備搶答啊！準備搶答。真啊，勁耐都冇。仆街！好人，我想衝出去講古鐵啊！我想，仲唔係古鐵？喂，真係似喎，但係估唔估到？嗱，自己唔可以答㗎，自己唔可以答㗎。邊卡比話白龍啊？唔係啊，喂，唔好邊個都估白龍先，喂。好大個。唔係啊，喂，白龍同古鐵個形象好低喎，睇嚟黐線。下一個。黐線，邊個？飛鳥估啦。合理嘅。飛鳥估啦，坐上啦，飛鳥。邊個？唔係。出咗啦，好似。你係出咗。係啊。有冇？唔好係咁播得唔得？喂，我溝估啊！屌，我要諗喎，我有得。韓星啊？唔係，韓星係咁嘅咩？韓星把聲係咁。我估。我唔知係會唔會白？係咪語音度㗎？喺語音度嘅。係咪咩啊？風飛啊！哇，勁喎！風飛出嚟講下嘢啊！唔該。好嘢啊，元英做到嘢。因為咁都估到，咁都估到，點解你會估到嘅？見過一次啊嘛。點解會估到嘅？咁癲嘅喂！因為有溝通過嘅，我哋係。啊，好勁喎！佢估到喎。喂，唔好係咁播啦！邊個係咁播啊？係咪傻㗎？唔得。你呢個係做音效版喎。邊個係咁播啊？思雨，黐線，下一題啊！唔好再播啦！你好似男鬼畜版嗰隻。喂，古鐵你咁多條語音嘅？古鐵啦係嘛？呢個仲唔係古鐵？最大呢個大啊！喂，做好大個喺度啊！好大哥先啦，揾人估咗先。開始要另外一個喎，定係古你可以一條有得出咁多條嘅咩？我條都似啊！男人有古鐵。喂，坐啦，我下估啦。把聲一夾就好似古鐵啊！係咯，大哥嚟啊！呢個哎呀，毒死我！都係啱啱鬼畜版好少啲。啊，呢個我下估邊個？唔係。起身，下一個。行走炮灰。思雨。唔係。做咩啲人跳入嚟又跳翻出去啊？喂，花香菇。唔係。喺度㗎。喺度嘅。睇到，大家睇到嘅，我播先啦。我估到。元英估邊個？係飛鳥。唔係。飛鳥係唔知呢個活動㗎，一定唔使再估飛鳥啊！卡比估。係喎。係啊。卡比估邊個啊？唔係，下一個。有冇重複嘅先？雪萍。冇同雪萍啊，啱啊，雪萍啊，雪萍唔該出嚟講下嘢啊！喂，唔好係咁播啊！有鬼畜版。喂，雪萍，你個語音啊！我話雪萍唔喺度啊！鬼畜版。你唔係先話佢喺度嘅咩？佢唔係，佢喺度掛咗，但係佢冇反應啊！好，下一個。嚇，好真喎，起碼估唔到啊！好，下一個呢個，最後一兩題啦，大家認真估啊！我又想咁淫嘅把聲，我又想估古鐵啦已經。
有古鐵，喂，邊個坐咗先啊？先，少少爛，真係有啲似古鐵把聲。真係似古鐵啊！唔似啊？似咩？步驚雲啊，啱啊，步驚雲啊！哇！真係好你哋勁日日聽人講嘢，都估唔到人哋把聲，有冇搞錯啊？啱啱雪萍嗰題係邊個估啊？等等啦，你雪萍嗰題苗兒估，我相信總有一題係古大哥嘅。過係步驚咗啦。雲嘅，個語音係步驚雲嘅，頭先古大哥嗰題唔係過咗啦咩？過咗噶啦，但係佢哋唔知道佢哋所有都當係都冇辦法噶。好似啊！佢哋每一題都估係白龍，我都控制唔到噶。 sorry， 係我開錯咗個頭。好，最後一題啦，最後一題啦。咁衰嘅我有，真係好撚衰喎！做咩話人哋？做咩話人衰？嚇，又喺度喎，又喺度喎。把聲係咪？又咁衰嘅喂把聲。邊個啊？卡比估邊個啊？卡比估邊個啊？元英唔係。白龍咩啊？白龍啊！白龍出嚟講嘢啊！啊，真係白龍啊！冇聽過。真係白龍嚟。係啊，最後係咩？白龍有講過嘢㗎，白龍有喺歡迎語音嗰度出過㗎。嚇？呢題難啊！呢題少聽。咪白龍咯，呢題咪白龍咯。喂，其實係好似喎，我哋出版啊！似你唔打，我就係諗緊白龍啲鬼。頭先係邊個估㗎？白龍頭先係邊個估㗎？呢個白影。好，咁啊，白營得分啊！好，咁我哋就完成咗呢一個項目啊！大家都好出色啊！無論係聲音演繹嗰位，同埋係參與嘅朋友，大家都好出色啊！咁就說時遲那時快，我哋嘅遊戲已經小遊戲啦，已經完成晒啦！我哋快脆影張最後嘅大合照就可以去瞓覺啦〜